俾翻你。即係話咧，無論你點樣都好，我係唔會同你鬥力嘅。我係首先咧落咗地射一射，換方向，俾翻你。咁你係冇辦法咧越過我呢條線。即係話你識得呢種方法之後咧，嚟啊！頂住先，推唔到，推咗啦師傅，佢推咗啦，有咩感覺？好大咯，佢覺得我好大力喎，但係我係放鬆嘅喎。推唔到，我飲杯水得喎，我放鬆，我係放鬆喎。咁啊好奇怪啦，咦？點解咁嘅咧，師傅？我冇用力頂住你，但係你覺得我好大力，其實你係頂緊你自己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將你嘅力放咗落地，我將放咗落地，然後俾翻你，所以你用幾大力推我，你就承受幾大，得唔得？甚至我單腳，我唔使用力嘅，我係將你嘅推住射翻出嚟，嚟射先，跟住咧就褪翻之後。係啦，嗱，如果我要還擊咧，我唔會直接推翻你出去，我係會換一個方向，然後再用手推，睇呢下，爆出嚟。